師兄你好，我哋兩個係東華三院黃鳳玲中學嘅學生，我係李雨晴，我係吳思妮。今日多謝你抽時間嚟接受我哋嘅訪問，我哋準備咗啲問題想請教一下你。首先想問下你，當年讀中學嗰陣時，你印象最深刻嘅校園片段係乜嘢呢？有冇特別難忘嘅老師或者同學情誼啊？有啊，當年最深刻係我上電腦堂啦，阿梁永基老師啦，咁同埋上 P.E. 堂啦。我個英文名叫 David 啦，係佢嗰陣時同我改嘅，因為嗰本 computer 書入邊有個 David 啊咁樣，佢話你好似佢喎，咁佢幫我改咗個名之後咧，我就用到而家啦。咁好難忘嘅，難忘係有時翻學曳嘅時候，俾老師罰啦，罰喺操場啦。但係有老師又同我講：呂星輝，你又俾人罰啊咁樣。咁樣我覺得有時有得嚟都有俾我有啲歡樂嘅記得記憶，係啦。有冇嗰啲乜嘢難忘嘅同學情誼呢？難忘同學情有㗎，嗰陣時我哋一齊翻學咧，我哋會一放假嘅時候去燒嘢食啊，去旅行啊，同啲同學都好開心嘅。咁有時食 lunch 啊，以前去行上去錦英苑嗰度啊，咁有時都有時玩啊，都其實都個生活都係好開心嘅，好群體咁樣咯就。當年中學培養嘅習慣或者學到嘅道理，有冇幫到你後尾開餐廳做創業㗎？有㗎，我哋嗰陣時翻學啊，學校教係守時啊，唔好遲到啦。當年我真係有時翻學有遲到嘅，食 lunch 都有遲到嘅。但係因為我嗰時都有俾學校記啲缺點咁樣啦。咁當我出嚟社會做嘢之後咧，我喺社會做嘢，基本嚟講係我冇遲過度，只有早翻，冇遲翻嘅，甚至我早幾個鐘頭翻都有嘅。咁另外個習慣係覺得準時好緊要啦。另外責任心嘅都有，即係我要每樣嘢師傅叫我做，我要做好啲嘢，或者唔識去問人，咁做翻有個責任心嘅嘢咯。係啊。離開母校咁多年，仲會唔會成日翻嚟睇下？對而家嘅師弟師妹有冇一種特別嘅親切感呢？離開咗好多年咧，其實我都一路間唔中去翻個學校門口，企喺度。我以前讀過依間學校啊，可以望下有啲唔同咗啊，再望下操場又唔同咗喎。咁其實都一度好記住嘅。呢個係我成長嘅地方啦。如果啟發到我將來點樣處事嘅地方。咁我一路都其實行咗好多次㗎啦，去過好多次我都好掛住嘅。不過係早幾年就開始就翻母校啦，參觀母校啊，再關注多啲嘅，覺得母校而家嘅師弟師妹啊，叫佢啲係比我哋以前更加學習力好好多嘅，咁我都覺得係一個好嘅嘗試咯。當初係乜嘢契機令你決定唔揀普通返工，反而去開餐廳呢？係咪一直有一個飲食夢啊？其實我一投身呢行咧，就應該係專注去做嘅，成日諗住幾時做到大廚啊，幾時做到個高啲嘅職位啊，或者幾時有機會做老闆啦。咁當我做老闆之前咧，其實我一路都希望上司俾我每一樣嘢做好佢，爭取每一個機會。咁我就由學煮嘢食啦，到採購啦，到管理啦，或者係餐廳嘅開鋪嘅籌備啊，成個部門嘅策劃我都去控制到啦，甚至上產品嘅研發嗰陣時候，我已經裝備好自己嘅時候咧，咁我就喺機緣巧合之下就開咗第一間嘅藍鳥廚房。創業初期一無所有，你係點樣籌備資金、揾鋪位，慢慢將餐廳做大㗎？過程中最難捱嘅係咩時候呢？創業初期咧，首先講資金先啦。資金嚟講，對我嚟講係一個好重大嘅最需要嘅地方嚟嘅。當初就需要我就細個做有時冇乜儲錢啦，係中段先學習儲錢嘅習慣啦。
咁啊儲到一部分資金，跟住加埋再去睇鋪位、睇人流啦，再睇翻個餐廳嘅設計成本，再揾適合嘅裝修公司，同埋廚具啊嗰啲一手全部都我自己一手包辦去做埋呢個角色嘅。可能我會去上廣州啊，去深圳啊，再結識唔同嘅人。咁到最後就落到鋪頭，就係我自己，等於我係一個總策劃咁樣去冚落間餐廳度咯。咁最緊要係一樣嘢，要親力親為咯。咁最難捱嘅係咩時候啊？最難捱嘅都係資金，不過點去用自己去克服，就冇乜點揾人幫我手。因為始終揾人幫手係唔長遠嘅，只有自己克服。另外最難捱嘅，我相信係新冠嗰陣時啦。新冠嗰時導致我哋一開鋪就遇到山竹，打爛晒啲裝修，咁又唔見咗一筆啦喎。咁開咗年零到啦，就到新冠啊疫情嘅時候啦。咁當然嗰時已經好難捱㗎啦。咁好多鋪頭結業啦。咁我就諗下點樣去做翻個薄利多銷啊，同市民大家互相有優惠啦。我賣平啲，佢落嚟幫襯多啲，咁有個互利互惠嘅情況下，我就可以支撐到捱到疫情咯。開餐廳初期肯定有好多手忙腳亂嘅時候，你係點樣從一個新手慢慢變成一個識經營嘅老闆啊？識經營嘅老闆嚟講，我相信係要不斷求學。我翻工嗰時，日頭可能要做廚師啊、洗嘢啊，收工要埋數啊。咁有時月頭月尾做埋會計啊。咁有時收工都會洗碗嘅。咁點樣識經營就在於我翻咗屋企之後，就再上網啊、睇書啊，了解人哋市場點解有啲鋪頭好成功啊，參考人哋個經營方法，咁希望將人哋嘅所長集於自己度，咁樣度過每一個難關咯。而家飲食業嘅競爭好大，你哋餐廳靠乜嘢留住客人、做出口碑？係誠意服務定係食材嘅用心啊？而家係競爭好大，我相信咁我都係講開品質，又係雞食品質。第二就係服務，第三係清潔。咁第四就我講係應該點令到客人有物超所值。咁希望呢幾點做到嘅話咧，相信人客會留到幫我哋消費嘅，你會嚟消費嘅，係啦。經營嗰陣遇到生意差、困難重重嘅時候，有冇諗過放棄？又係啲乜嘢支撐到你堅持到而家㗎？經營遇到生意差就試過好多次㗎啦。咁我都嘗試過，以前我唔做嘅嘢，可能我會落街再去派傳單，即係個客都冇嘅。咁我落街唔係淨係派傳單，派傳單有客啦喎，我又上去煮嘢啦喎。因為咁嘅情況下，嘗試下呢樣嘢啦。咁肯定我好多員工啊嘛，咁就會以身作則啦，自己行第一步先。我唔知結果得唔得，但我肯行去第一步。行完第一步，我有再了解唔得嘅話，再持續改善自己，做到好似派傳單又好，煮嘢又好，同事都希望做到精益求精，不斷先會做到一個不斷進步，就可以做到將困難轉變成提升，就會克服到㗎啦。好多嘢都係。做餐廳老闆要操好多心，你係點樣平衡忙碌嘅生活、忙碌嘅工作同埋生活，仲保持對呢份事業嘅熱情呢？係啊，做餐廳老闆有即係諗生意啦、諗員工啦、諗餐種啦，面對客人或者諗可能有時會加租嘅壓力嘅，所以我覺得永遠做嘢都係要做人做事都係需要先知先覺，即係希望未雨綢繆，做好今日做好自己，再準備好其他嘅工作，
以防將時有突發嘅事情發生。咁我會不斷今日做啲嘢夠唔夠好啊？有啲咩未做啊？我將來要點樣去做啊？咁樣就希望各位都會覺得係先知先覺，咁裝備好自己，就會面對困難都會起碼容易解決。從中學畢業到自己開餐廳，你覺得你自己變化最大嘅係乜嘢？最想感謝嘅又係邊個啊？從畢業到而家開餐廳嘅，最想多謝人，梗係當然係我爹哋媽咪啦、我屋企人啦，同埋我太太啦。咁我都最緊要都係喺學習到遇到學校啲老師。當喺我環境上，我啲老師、我啲師傅教導我嘅人，佢用個好真誠嘅心啊、慈悲嘅心去教一個唔係咁聽話嘅小朋友。我感受到之後，我揀到條適合自己正確嘅路去行。咁到時我而家做老闆嘅時候，我都捧住呢個心去做翻。咁成敗係唔緊要嘅，呢個係一個過程，吸取個經驗先係最珍貴。再將佢化為正能量、正面去睇，咁就會學到好多嘢咁就。好多師弟師妹對未來同創業都好迷茫，你有冇啲咩實用嘅建議想叮囑我哋年輕人啊？我希望好多師弟師妹咧創業就一定要希望，首先裝備好自己，同埋最主要要唔怕辛苦，以身作則。做老闆就唔代表係唔使做，做老闆係要乜都要做，要面對人哋嘅批評，咁要面對人哋批評啦，同埋接受人哋嘅教導，再將自己去消化咗，轉化為點樣應該揀條路點去做咧？最緊要我都講一句先知先覺，係啦，努力嘅心唔好放棄，唔係唔好咁容易放，係不烈嘅心啊，係唔會放棄嘅，咁你就會終有一日會成功嘅。作為優秀校友，有冇對母校同師弟師妹想有特別嘅寄語？希望我哋喺成長嘅路上把握好啲乜嘢？其實我都希望各位師弟啦，喺求學嘅時期，希望認真去學校俾我哋一條路，就係學好啲中文啊、學術啊，裝備好我哋自己，就投身呢個社會嘅時候就唔好行咁多嘅冤枉路。所以希望各位你哋同學啊、師妹啊，有機會嘅時候喺學校俾心機學多啲嘢，到將來繼續升上去讀書啦，或者投身去社會嘅時候咧，學校嘅過程係幫助我哋呢條路係幫助我哋成長。今日真係多謝晒師兄分享咗咁多寶貴嘅經驗俾我哋獲益良多。祝你生意興隆，客似雲來，多謝晒。多謝。